但係咧就會令到啲糞便咧變咗白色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因為你賣嘅話，如果啡色就冇人賣，所以咧佢就飲咗呢啲先，就變咗做白色，跟住咧就賣俾人，跟住甚至乎係炸啲天婦羅咁樣俾人食咁樣嘅，即係無菌啊。好嘔心啊！咁我嗰陣時就好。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 Sex But True，Sex But True 奇奇咧咧性趣聞，我係安然，我係Joseph，我係 Caris。你哋有冇去動漫展㗎？有冇去過啦？或者基本上年年都去㗎啦。如果冇乜特別嘢，即係香港啦，當然係，即係你話海外啊、大陸嗰啲我都唔會去嘅，係啦，係啦。咁當然動漫展通常佢 mix 埋嗰啲咩電玩啊，嗰啲電腦嘢我都中意睇嘅。即係你兩樣都有去嘅。係啦，咁同 coser 影相我就未試過嘅。Why not？Why not？但係你應該會見到㗎嘛？見到好多喺即係中場休息，有啲 coser 區嗰啲咧，一定會見到晒。咁你有冇見到過一啲係你中意嘅角色啊？有㗎，不過我會即係不代表所有人都係咁嘅，即係我會覺得係好多都唔算 cos 得好好咁樣樣咯，即係一劈嘢，或者我覺得有啲人係好象真度好高嘅，咁當然有啲人都好 hea 嘅咁樣咯，咁可能純粹就係賣身材咯，我估係。哦，即係你中意嗰啲角色係係唔係？即係譬如喺 cosplay 界裏邊咧，即係都好重視一樣嘢，就係頭先 Joseph 講咩為之 cos 得好咧？係咯，係啦，就係個好嘅標準就係似嗰個角色咯。佢唔止個外形似嘅，佢叫個氣質都要模仿埋出嚟嘅。係啦，咁氣質好難㗎喎。係啊，所以就係。cosplay 就係一門即係叫做咩？係一個藝術嚟嘅。藝術，即係譬如佢嘅眼神或者高度啊，總之佢各方面都係似翻，係啦，體現翻嗰個原本嗰個角色啦。其實佢都要有一啲演藝細胞嘅，可唔可以咁講啊？咁都係演戲嘅，都有啲似嘅。係啦，係咯。如果唔係因為你齋同佢講話，你氣質唔似啊，咁佢好難變。所以你同佢影相咧，即係啲人同佢影相咧，係要佢扮埋嗰啲咧象徵性嘅姿勢嘅，即係好有代表性嘅姿勢嘅咁樣樣。例如 L 咁樣啦，即係死亡筆記 L 咁樣，跟住之後你話同佢影相，佢可能要超駝背，然之後背對住你，即係唔同你企得好近啊，有啲相。呢個就會好啲。係啦，係咪啊？咦，OK。因為睇動漫展都係睇個角色啫嘛，主要就唔係睇嗰個人或者睇佢個身材，即係理論上啦。咁你睇身材，你睇第二啲展都得啦。OK，咁但係你嚟到動漫展就照計你中意嗰個係動漫角色啦。嗱，呢個理論上嘅。理論上，咁但係可能又 mix 咗第二啲嘢啦。你發現到？OK，咁我哋今日探討呢個。係啦，咁啊頭先 Joseph 都有講啦，其實每一年都會有動漫展啦，而今年咧喺美國咧同埋日本嘅動漫展咧都分別咧有一啲都幾爆嘅趣聞走咗出嚟嘅。首先咧第一個就係美國動漫展咧有一個女仔，佢就 cosplay 咗一個叫初音未來嘅人啊。咁應該大家都聽過呢個名啦，就算你冇睇過嗰套動漫，你都聽過初音未來啦。咁佢唔係動漫嚟嘅，佢虛擬歌手，係啦，虛擬歌手嚟嘅。你哋介紹下啦，即係佢齋歌手嚟嘅，即係佢一套，例如好似我推的孩子咁樣都冇嘅。冇嘅，佢就係有時會日本都有啲演唱會啦，就真係冇。係啦。係啦，咁就我好少去動漫展啦，咁啊好少睇動漫啦咁樣。咁但係我就覺得都幾有趣嘅位咧，就係今次初音未來咧，即係佢 cos 呢個初音未來咧，就唔係淨係同人影相咁簡單啊，而係咧佢賣一樣嘢，就係咧佢賣自己洗腳水啊！洗腳水，仲要公開嘅場合咁樣嘅，即係佢唔係匿喺一個 booth 嘅後面，咁然之後就拎佢啲水出嚟啦，佢做生意就要多啲人睇到。係啦，跟住咧佢就係咧可能搭一個台俾佢，然之後嗰張凳咧佢就即係坐喺上面咁啊，俾多啲人睇到佢啦。然之後咧前面就有個好似金魚缸咁樣透明嘅，跟住之後裡面咧就有啲水，然之後咧佢就好似浸腳咁樣，浸佢對腳落去，然之後咧好似有兩種飲法嘅，平啲嘅咧就係攞個杯喺嗰個魚缸裡面筆水出嚟，咁你就可以飲啦。係，咁呢個大概咧係10蚊美金，貴啲嘅話咧就係嗰個女仔咧會將佢原本浸緊嗰隻腳咧咁就拎出嚟，抬起，然之後咧嗰啲水咧就會順住佢隻腳去到腳板底或者去到腳趾，然之後咧就滴落嚟嗰啲水咧就會有個人接住啦，冇杯嘅。係。
咁呢一個咧就係20蚊一杯。即係鮮榨同埋即係有個杯筆啦，即係個容器唔同咁樣。冇錯啦，咁所以咧呢個產品嘅名咧就叫新鮮腳汁。Fresh 嘅 fruit juice 好似 Fruit juice 係啦。OK，我都見過有啲人咧，佢係有個標，即係有個標誌就話有呢個乜乜初音未來嘅腳水賣，跟住好似你話齋，咁可能有個廚房佢入邊整啲腳水出嚟，一杯杯擺晒喺度，咁你就信佢嘅啫，純粹，你都唔知係咪真係佢啲腳水嚟嘅。咁但係佢今次呢個廚房咧就公開咗出嚟啦，即係喺你面前嗰度鋸扒咁樣啦。咁啊，就俾你去品嚐咁樣。其實都好似即係同頭先安然講嗰啲差唔多啦，就係嗰啲所謂原味嗰啲內衣褲咁樣賣出嚟。咁嗰啲你就唔會知道佢究竟係咪真係嗰個人着過㗎嘛。但係嗰啲人都會願意買啦，當然。咁呢個就係現場咧，咁肯定知道係佢隻腳度出嚟㗎啦，嗰啲嘢。係啦。我盛氣，我哋尋日咧咪去前2日去飲茶。明明咧，即係有一道菜咧就片皮鴨啦。平時一啲人咧就係有一個蒸籠，然之後裡面就有啲鴨啊，然之後隔離你又上啲皮咁噶嘛。咁但係嗰日喺酒樓就唔係喎。清眼片俾你睇。冇錯啦，佢就係即場切，即場切。咁你即係有啲人就會打下卡啊，會覺得哇，同埋會吸引到其他人、其他台嘅目光望一望嘅，就會有種就算唔係一種好奇怪嘅事嚟噶嘛呢個，但係都即場表演呢一樣嘢係。就有嗰個吸引力喺度咯。即係個貨品而家唔係淨係一嚿嘢，即係實的的咁樣咯，而係一個服務或者一個情感嘅市場。即係你 show 俾我睇，呢個已經係一個服務，即係一個我買呢個 service。個氣氛會推高啲嘅。即係如果第一眼或者第一次聽到呢件事嚟講，我覺得係一件好核突嘅事嚟嘅，即係我唔識欣賞啦嚇。即係我都見過有啲圖咧，即係有啲圖片咧，影到後邊有啲人咧係一個好嫌棄嘅樣，望住嗰啲咧飲緊腳汁嘅人，好核突。即係呢張圖就冇嘅，即係係啦。即係我之前都望過下啦嚇，咁就有啲人好嫌棄咁望住嗰啲人，點解咁都做得出啊？即係嗰啲嘅表情。但係，在於我嚟講，我係覺得佢幾有生意頭腦嘅。係 marketing 做得幾好。係咯 marketing 哇，好爆啦！呢樣嘢真係，如果佢係即係佢好識點樣賺錢咯。另外一邊嚟講，因為你10蚊一杯，就當你唔係個個都飲佢腳滴落嚟嗰啲啦。你1分鐘都賣到好多杯嘅喎。你狂筆啫嘛。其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宣傳技巧，你都講得啱嘅，即係一種獵奇式啦。啲人就會哇佢咁做啊，跟住就狂 share 啦。即係或者如果係 friend 嘅話，就猜輸咗嗰個就過去咁樣。係啦，或者一啲叫做玩緊嘅文化啦，即係好似 meme 咁，即係有啲好奇特嘅嘢，跟住就瘋傳咁樣，即係或者好荒誕、好反叛嘅行為，都會多啲人睇，係咯。咁好明顯，佢嗰個葫蘆入邊就唔係賣緊呢個玩緊嘅藥啦，即係好明顯就真係去滿足緊某啲人嘅一啲嘅性癖嘅。我覺得兩邊都有咯，係咪？有啲就真係覺得哇，係咯，即係類似你講性癖啦。但係有啲人我覺得真係即係純粹玩下去飲下。純粹玩係啊係，因為太奇怪啦。再加埋而家社交媒體嘅文化咧，你即係當佢見到你拍呢條片嘅時候，佢就會 like 咁樣咯。咁當然啦，即係買呢個服務嘅人嘅顧客都係男性為主啦，應該係男性為主啊，應該冇女性，只係為主添啊，係淨係得男性顧客。咁我覺得咁如果係咁咧，性癖嗰個機會率係高啲嘅，有即係嗰個真係嗰個性嘅吸引咁樣。咁除非嗰個其他人影佢，或者嗰個 cosplayer 佢自己做呢樣嘢咧，就為咗玩緊啦。佢未必係想佢自己有個性慾咁樣係俾人哋。咁但係佢可能就係為咗呢樣嘢嚟宣傳咯。或者其他拍攝佢背後唔知有冇公司，咁就可能玩緊咯。但係嗰啲顧客咧，我覺得就真係性嗰個感覺強烈。啲人究竟係真係中意呢一個初音未來啊，定係其實呢個 coser 咧？即係你講嗰種性癖啊，究竟其實佢哋係嗰個幻想個對象係真係呢個 coser 不嬲都係我勁中意嘅。因為佢哋有分，好似叫皮下皮上咁啊，唔知啊。總之即係類似啦嚇，即係總之佢有個殼。有個皮就係佢扮嗰個人，其實佢主要都係中意嗰個人，即係中意扮嗰個角色嘅。咁但係亦都有啲人係中意嗰個 coser 本身都有。咁皮下係 coser 定皮上係 coser？
皮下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一開始通常都係中意初音先嘅。咁如果你扮得似喎咁樣，咁有個心理學嘅現象叫做 parasocial interaction，即係一個好似社會關係咁啊，但係又唔係對互動嘅，而係淨係你中意佢嘅啫。因為個 coser 又唔會係中意你，即係佢係一個偶像，你當係一個明星咁樣啦。有啲似以前有啲人中意劉德華，係佢覺得佢係佢老婆嚟嘅。咁呢個就係單向嘅愛情感覺，就叫 parasocial。而呢個都係一個市場策略嚟嘅，佢營造一啲人覺得我哋呢個明星係同啲 fans 係有一種愛情嘅感覺嘅。咁所以佢哋先至，所以明星係盡量唔可以拍拖啦。如果唔係就會打破咗個 parasocial 咯。嗰啲 fans 對佢嘅幻想咯，即係如果佢拍拖就會引嚟反感，嗰啲 fans 就會唔中意佢。而我自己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初音嘅化身啊！初音明明係虛擬人物嚟，但係我竟然喺 3D 嘅世界見到佢，咁就化身我哋 embodiment 咗啦，即係體現咗，即係做肉身化咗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啲 fans 咧唔係淨係買佢嘅洗腳水嘅。佢係買呢個初音未來呢個符號啊，現實裏邊流出嚟嘅液體啊，咁所以咧就好似個媒介咁，令到我進入初音未來嘅世界。但係我覺得咧呢個只係理論上係咁嘅啫，即係佢個行為上可以咁樣見到啦。但係實質上咧，本人咧覺得佢本身 cos 初音都唔算係太似嘅咁樣樣，係啦。佢只係戴咗個假髮啫。即係佢都咁，當然佢都有着衫啦。但係我會即係着初音嘅衫，着初音嘅衫啦，係啦係啦。但係佢冇表演，冇唱歌。係啦，都模仿唔到嘅，基本上嗰啲，因為嗰啲係電腦聲嚟噶嘛，係啦，係啦。但係我又覺得咧，其實好多時啦，我估嗰啲即係購買呢個服務嘅時候咧，其實唔一定唔係中意初音咯，即係我會咁樣覺得啦，純粹係中意有個中意個女著名嘅 coser 啊，即係有啲洗腳水賣俾人，就中意呢個洗腳水咯。然後成個場合咧就會令到咧一個人飲啦，就會變咗咧嚇，好似將呢啲私人領域嘅性癖咧，即係喺現實入邊合理化地展現出嚟咯。同埋喺公共場合之係啦。我想問下咧，有冇睇過呢個 coser 嗰個嘅社交媒體？佢平時咧都淨係扮初音啊，定係其實佢都好多其他鋪係點樣講？我冇記錯佢係有嘅咁樣。我冇記錯佢係有扮其他嘢嘅，但係冇話係特別性感啦，係啦，即係冇話特別性感啦。但係佢就好明確對於呢件事嘅表示咧係企硬嘅，係啦。即係而家賣洗腳水嘅係啦，係佢喺佢嘅嗰個社交媒體度係企硬，對於呢樣嘢就係覺得冇問題啊。同埋我覺得咧，即係會唔會有另一批人鬧估啊？會唔會有另一批人其實覺得佢侮辱咗初音嘅咧？係咯，其實我都覺得即係除咗係侮辱咗初音啦，亦都侮辱咗 cosplay 呢個界別啦，真係。因為我有個朋友都係投入喺 cosplay 裏邊嘅一個大學生啦，我都同佢講過呢單嘢，你知唔知啊？咁佢都知嘅，但係咧佢都覺得好奇怪嘅，即係都會覺得影衰咗 cosplay。即係如果啲出邊啲人唔識得 cosplay 嘅話，佢就以為 cosplay 就係做呢啲噶啦，所以佢都覺得即係皺晒眉咁樣嘅。咁啊，我覺得佢呢個 cosplayer 咧，佢係知道自己做緊乜嘅。即係我覺得佢唔係呢個天真無邪嗰種，即係我就係為咗即係因為咧滿足啲人咧想親近初音先係咁。我覺得佢知道自己係其實係做緊一啲即係對於身體上嘅一啲嘅即係買賣嘅。我覺得係啦。咁咧咁佢企得好硬，同時都會我會覺得佢即係有種感覺就係一種身體自主，我做乜都得㗎。嘅一種感覺，其實佢都成功咗，就係真係出咗名咯。係咯，即係全世界都出咗名咯。美國發生嘅嘢，我哋香港都有報導，即係中文嘅媒體有報導，即係佢就出咗名啦，至少係咁樣。咁但係點解我哋睇嘅時候有種反感咧？嗰種反感可能係因為我哋平時飲水咧係擺喺個杯度，同埋嗰啲水我哋會即係希望乾淨㗎嘛，過濾㗎。咁所以佢做咗個行為，同我哋本身對飲水呢個理解咧，都有一個好大嘅出入咁樣咯。其實佢需要擺呢個檔，唔知使唔使申請一啲食品商業條例？食環署攞個牌。即係如果萬一佢啲人飲咗呢啲水之後肚痛嘅話，會唔會俾人告咧？嗱，聽講咧，即係呢單新聞之後咧，就有第二啲新聞，就話好多男士咧，即係玩完之後咧就肺炎嘅。咁但係咧，我 fact check 過咧，又好似係又係第二個梗嚟嘅。
即係假嘅又係。哦，即係純粹想取笑呢單新聞咁出嚟嘅啫。咁所以你見到呢單嘢都引起好多迴響，佢就話好多毛菌啊，好多菌類喺個腳嗰度。如果咁啱嗰個人有香港腳，即係美國腳咁樣。美國係啦，濕度高咁樣嗰個地方又香港咁。但係咁樣睇呢單新聞嗰陣時咧，其實我又喺度諗緊啦。其實以前或者而家啦，有啲偶像或者歌星開演唱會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將抹過汗嘅毛巾掟去俾啲 fans 啦，跟住又或者其實打棒球嗰啲都會㗎，外國嗰啲都會將自己嗰個波，然之後咧可能完咗場比賽啦，跟住就掟去 fans 嗰度，或者佢哋啲帽啊，嗰啲索汗嗰啲毛巾套啊，襪就未見過嘅，不過襪就真係未見過嘅。或者足球員咯，即係佢除咗件衫，係咯，好多汗㗎喎。咁但係嗰啲咧又冇乜人會覺得反感或者嘔心啊，反而係爭住要。其實可能咧有啲物品咧本身都有啲象徵意義，即係個球衣有佢個名，有佢個 number，個棒球就係佢呢一場比賽嘅棒球。係啊，佢就可以擺個展覽館或者 show 俾人睇，呢個就係邊個當年嘅棒球嚟嘅。係或者再簽埋名咁樣。咁如果抹汗都可能有呢啲嘅，即係當其時佢嘅汗跡仲喺度冇洗㗎咁啊。係呢一場演唱會嘅咁樣。係啦，咁嗱當然如果就係齋抹汗，咁個象徵性係相對低少少，即係要比起球衣同埋棒球啊。或者我用過嗰支咪啊咁，即係我唔知啦，咪唔會啦。咪都幾貴嘅，掟死人啦係。咁但係呢個係咯，咁呢個就真係純腳水咁樣咯。當然啦，頭先阿 Charis 講，咁可能做呢啲人都冇乜反感嘅，或者覺得好正常嘅。咁但係今次呢個咁起碼冇入侵性啦，嗰啲即係佢唔係真係飲落肚啊咁樣，即係揸佢啲汗水滴落去個口度啊。咁啊係。係咁。唔係我唔知佢私底下喺屋企會唔會咁做啦。咁但係至少唔係公開場合咯。諗喺嗰個文化上面咧，其實好似我哋習慣咗咧，港姐咧就要着三點式嘅，即係但係咧喺現實入邊咧，佢咁樣着出嚟又唔得噶嘛。但係個問題就係喺個文化入邊咧，我哋好似習慣咗就係演唱會嘅時候，佢掉件衫出嚟，或者 Tyson Yoshi 啊，即係佢好似都有掉嗰啲嘢出嚟。唔係人哋掉佢先㗎。OK，人哋掉俾佢啊，嗰個係係啦，即係啲棒球啊咁樣嗰啲，我哋知道即係其實呢啲場合係會做呢啲嘢嘅，但係我哋冇諗過咧，其實呢啲cosplay 嘅場合都會做呢啲嘢咯，即係呢個已經係超出咗個社會期望。或者我喺度諗緊，佢當下掟呢個行為，雖然佢哋都有俾錢入去睇呢個演唱會，但係本身睇演唱會嗰個重點嗰個嘅商品就係佢唱歌嘛。所以掟毛巾呢啲係額外啊嘛，即係 bonus 嚟嘅，隨機性喺度嘅。但係而家就係標明呢一樣嘢就係商品化嘅咯，即係只要你俾錢，佢某一啲身體部位就係屬於你噶啦，就係同你有份嘅。但係喺演唱會裏面就唔係咯。唔係因為佢隨機掉出去噶嘛，隨機掉出去即係唔係你講話個個入嚟演唱會都一定話得到呢條毛巾。如果佢本身個個入到嚟都係有呢條毛巾，我就覺得其實有啲似咯。係啦，咁就反感喎開始。係啦，咁就會反感啦。我以前聽過，我中學嘅時候咧，即係啲同學咧都會講下啲即係色情嘅女星咁樣啦，佢哋啲新聞咁樣。咁其實原來喺日本裏邊咧都有啲類似嘅，即係咧佢中意某一個 AV 女優咁樣，咁咧佢就會有啲鋪頭咧就會賣佢啲糞便俾人食嘅。咩話？咁嗰啲糞便咧，佢話會，因為我嗰陣時讀化學堂啦，咁化學有認識一個元素咧，就係咧你飲完嗰啲叫 barium 啊，好似。咁你飲完嗰啲元素係冇害嘅，但係咧就會令到啲糞便咧變咗白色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因為你賣嘅話，如果啡色就冇人賣，所以咧佢就飲咗呢啲先，就變咗做白色，跟住咧就賣俾人，跟住甚至乎係炸啲天婦羅咁樣俾人食咁樣嘅，即係無菌啊。好嘔心啊！咁我嗰陣時就好爆嘅覺得，咁然後我而家又今日聽到呢單嘢，咁我覺得咦，即係有啲似就係咁。我頭先講嗰啲係更加極端啦，OK，即係排泄物啦，佢會覺得咦嗰個係我中意嘅人嘅身體入邊出嘅嘢，咁我好想佔有佢，咁所以我覺得佢飲個洗腳水有機會都係好似消化咗喺個體內裏邊，佢都會覺得好似同佢融入埋一齊咁樣，咁所以我哋覺得嘔心啦。當然佢嗰個融入未必係初音啦，可能係個毛菌啦。你咁樣講起即係大便，雖然就係好極致啦，但係咧我覺得咧勾起咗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其中一個反感係好卑微啊！即係買呢一個產品嗰啲人咧，嗰個成個身份地位好似好卑微咁樣咯。即係哇，你中意佢中意到連佢嘅糞便都要食，連佢嘅洗腳水你都要飲嗰種嘅
好似好低等咁樣咯，自己將自己講到。我嗰陣時喺度諗咧，就係性器明明以前咧，即係我哋睇電視嘅時候係一啲婢女下人先至會搬一盆洗腳水俾嗰啲叫咩主人。係，嗱個主人如果唔開心就會踢嗰個飲咗佢，咁跟住我哋會覺得係悲劇嚟嘅呢個。係啊，或者踢嗰個洗腳水整到佢全身濕晒。即係總之本身洗腳水呢樣嘢都唔係一件鮮榨橙汁咁樣，唔係高等嘅食物咁。同埋我哋見嗰啲新聞圖片咧，佢都係坐高少少啦，即係個 coser， 跟住佢就伸隻腳，然後嗰個人咧就岳高個頭，好似好崇拜啊，即係好低啲嘅裙下之神。裙下之神冇錯。同埋有樣嘢唔同嘅，就係佢個兜水咧係藍色嘅。哦，係啦，真係㗎。佢兜水係藍色嘅，咁就唔同似啊初音。咁就唔同咧，我哋平時話電影入邊嗰啲洗腳水就真係污糟嘅，係啦，所以佢藍色我估佢都有考慮過呢樣嘢。就係如果係即係如果係變咗色奇怪色咁啊，好可能啲人未必咁中意嘅都係啦。同埋有啲似頭先我講個例子咯，即係變咗做白色嘅某啲，咁個想像空間會多啲。係啊，咁同埋佢係揾個好精緻嘅盒裝住嘅。嗰啲分別，即係同現實又會有翻少少差距嘅，有種夢幻啲嘅感覺嘅，起碼又寫晒啲名，佢個三圍係幾多，然後呢個就係佢嘅分別啦。咁跟住就買嚟做紀念啊，或者食咗佢啊。如果可以即場炸咁樣，咁樣即係令到嗰件事好似好 elegant 咁樣咯。但係咁樣，咁你唔覺得係？但係其實好奇怪喎，本身係一件好又唔想講好 cheap，但係真係冇乜成本嘅嘢嚟嘅。係啊，係。但係佢就將佢包裝到咁樣。咁個洗腳水又係啦，即係佢個成本就係佢身體啦。其實咁啊，俾佢一個消費咗。咁其實即係點解？即係其實腳點解係咁多人喺性幻想？即係有啲人啊嘅對象咧咁樣。係咯，其實即係如果當呢個初音咁樣洗手水得唔得咧？係咯，即係佢啲頭髮咁長，點解唔可以洗頭水？佢應該假髮嚟㗎嘛，假髮就唔得㗎。因為有陣時我鼻塞咧會洗鼻，洗鼻水得唔得？即係有啲膿液會流出嚟。係咯。嗱，佢又唔會賣啲啊，啲係腳咧。洗鼻水，我覺得可能都有機會得。真咩？係啦，只不過因為佢比較難產出啫，難啲多，同埋會令到嗰個人好辛苦嘅。咁啊係嘅，呢個世界錢就係難賺㗎啦，辛苦錢㗎嘛。但係呢啲意咁多，做咩唔敢做咧？係咪？舉高隻腳淋落你度就30蚊，唔係20蚊美金，屎都有得食，咁更何況洗腳水咧？咪洗鼻水。同埋佢仲有一樣服務嘅就係吐口水。係30蚊，係即係比起呢一個腳汁咧貴10蚊嘅。其實一樣啫嘛，即係越難嘅嘢咪越貴咯，即係你好難狂掠口水喎。一人一督口水都浸死你咁，即係冇噶嘛，即係。係咯，佢個人個口會乾噶喎。咁即係吐落佢塊面度，就吐俾佢咯。我唔知係吐落邊，唔知佢攞咩容器啦。唔知佢係攞自己個口啊，定係攞個化驗嗰啲樽。即係再低等啲啦，呢個又即係吐口水，即係侮辱嘅行為咯，係將呢啲侮辱嘅行為反而升華做一個可以賞賜啊，係啦，好似有少少類似呢啲叫做咩咧？受虐癖啊嘛。嗱，一方面係咧，即係受虐癖，即係覺得 BDSM 嘅其中一種，會開心啲啦。佢會咁另一種咧就係。佢會覺得因為口水啊，頭先我講啲糞便啊，再加呢個洗腳水咧，都有個共通點嘅，就係咧日常生活唔容易見到嘅，隱藏嘅、被保護嘅，或者隻腳就係身體裏邊最底層嘅，係或者同一啲唔乾淨有關。咁而呢啲咁私隱嘅嘢我都攞到，就好似我攞咗你銀行密碼嗰個感覺，即係我好似偷窺到你一啲嘢，嗰種興奮，而且係嚟自你身體嘅。咁所以全部一啲隱藏嘅嘢咧，都會特別吸引嘅，譬如胳肋底咁啊，類似啦嚇，即係啲性器官都係啦，即係隱藏嘅，咁都會同性有啲聯想，有啲人嗱，即係有啲人即係譬如弗洛伊德覺得咧，有啲性慾咧係會將即係轉移去非性器官嗰度嘅。咁嗰啲非性器官嗰啲位咧，就係日常生活唔容易見到嗰啲位，譬如腳就係咁，即係成日都會包裹住嘅，被隱藏嘅，咁啊不潔嘅，可能有啲人覺得，咁所以咪洗埋啲不潔嘅嘢出嚟，哇正咁樣咯，啲人會覺得即係嘆氣到豬叫啦，我哋聽你講都覺得好正。當然即係喺呢個動漫展嘅嘉年華裏邊咧，有啲人都會覺得係喺一啲日常生活唔會做嘅嘢咧，會開心啲嘅。嘉年華就係即係將嗰啲道德禁忌啊、衞生標準啊，就暫時擺埋一邊先，或者一種越界嘅快感啊，呢啲叫做係。一切進入咗一個暫時進入二次元嘅領域。係啦。同時咧喺日本咧都有一單好大規模嘅動漫節啦。今次咧就係有另外一樣嘢啦，就係咧有2個女仔咧，佢哋就
都係 cosplay 啦。雖然我睇唔出佢哋 cosplay 啲乜嘢，因為佢哋只係着校服嘅啫，不過就超短咁樣咯。係啦，咁啊，但係咧今次爆嘅位咧就係佢哋企喺個街頭嗰度，然之後咧有成班龍友咧就走過去影佢哋，係圍住嘅。影嗰個地方咧就係佢哋嘅裙底啦。之後啲人咧就影咗相咧，就覺得好恐怖啊，好嘔心啊！即係點解全部都呢啲根本就係偷窺同埋騷擾啦，然之後就覺得呢一班係佢哋係宅男宅女嘅性犯罪者咁樣咯。問下 Joseph， 即係 cosplay 文化裏邊，其實個核心就係還原度高啊嘛，即係同埋尊重啊，即係尊重嗰個 coser 啊嘛。有兩方面嘅，一方面係還原到啦，佢係嗰個角色啦，嗰啲神態啊，咁當然最高度還原就最好啦。同時對嗰個扮演嗰個人嚟講咧，都係一種喺嗰個特定嘅時刻變成另一個角色嘅一種代入感，即係唔係淨係服務人嘅，佢都係服務自己，即係讓自己喺嗰個時刻唔再係自己，即係變做嗰個角色。咁其實對於一啲咧好即係中意睇動漫嘅人咧，其實某程度上都有時都會如果我係呢個角色就好啦，我想試下扮呢個角色喎，咁樣嘅狀態喺度。可能着啲衫咧就可能會相對性感少少，所以我諗個規則都會高啲啦，係咪？即係會有啲圈內有啲規則，即係有啲secure喺隔離保護咧咁啊。其實有兩派人嘅，即係對於cosplay，第一派咧就係即係真係覺得就係扮演角色咯，即係不論個角色係佢本身係咪真係裸露，但係另一派咧就係真係攞出嚟咧，真係為咗賺嗰啲叫做軟色情嘅流量嘅。OK， 係啦，即係就唔係真係為咗扮嗰個角色，而係想透過呢個角色展現到一啲即係性嘅魅力咁樣樣。即係我唔知你哋有冇睇過呢張相啊？有，你有冇睇過 Joseph？ 我冇喎。因為咧佢佔嘅地方真係已經好大，超多人影，同埋咧佢影裙底嗰種咧係真係拎住個電話，拎住個大頭相機，真係咧全部人圍住佢兩個女仔嘅裙底咁樣去影嘅。你想象下喺條街道上邊咁樣一個公開嘅街，咁啊有幾個女仔咁啊 coser 嚟嘅，咁啊有勁多男士喺圍住踎晒喺度嘅。咁啊就有啲長鏡頭啊，咁甚至乎咧去到即係伸埋落個群入邊影嘅，有啲係咁樣。但係嗰個 coser 係有咩反應先？佢又冇乜反感嘅表情。係啦，咁所以唔係應該講咧，嗰張相咧就影唔到佢哋兩個正面嘅表情嘅。其實反而咧係即係見到佢側面嘅啫，佢就喺度整緊條裙咁樣咯。咁其實當下我有少少第一嘢覺得，即係其實網絡上面爆嗰啲咧，全部都係鬧嗰啲龍友啦。咁當然我都覺得係變態嘅呢個行為。咁啊，但係咧冇人鬧啲 coser 嘅。但係我自己覺得咧，係咪其實我自己望張相咧，我覺得啲 coser 好似都係故意俾人影嘅。我有種咁嘅感覺。其實都有呢個文化嘅，不過佢唔係一個好主流啦。即係試過喺好耐之前啊，試過有單新聞就係話有啲我唔記得咩國家 cosplay 嘅時候咧，係啲龍友要求想影嗰個 coser 啲咩，佢都俾佢影嘅。即使係可能即使係叫佢掀開自己嘅內褲，佢都肯嘅。即係去到呢啲位置，我就唔肯定佢究竟屬於邊一派啦，即係可能真係純粹即係我就係想呈現完整呢個角色俾你睇咯，你中意睇咩都得㗎，我唔知啊，可能會咁樣諗啩，但係我都會覺得係即係呢啲唔係主流嘅應該。因為點解我會咁樣諗咧？係因為我見到佢哋條裙咧係真係極短咯，同埋咧佢唔係一條正常嘅裙嚟嘅，佢係一塊布，然之後咧去到邊邊咧就係有扣針扣住嘅啫。其實嗰個扣針即係佢嗰塊布咧都係有開叉咁樣，咁裡面就已經係打底褲啦。咁就跟住我就諗係咪特登嘅？即係呢一個係咪外人睇唔到，但係其實佢哋係本身容許呢班龍友咁樣影啊，定係點樣咯？即係會唔會好似頭先個洗腳水咁？我特登嘅。我覺得佢好大程度上應該係特登嘅。因為如果佢哋照佢哋反應嚟講咧，好似冇乜特別咁樣咧，咁佢哋似乎都係為咗可以獲得更多嘅關注，咁樣做都未定咯。不過另外一邊我就喺度諗，會唔會其實佢哋係唔想嘅？
就係喺度諗緊，因為咧講頭先嗰番説話嘅時候咧，我覺得咧有啲人就會講話嚇佢着得短唔代表俾你影嘅喎，即係有啲人都會咁樣，佢着得性感唔代表係俾你強姦或者掂咁樣噶嘛。咁所以咧，我就自己同自己打交嘅位咧就係，咁會唔會有機會其實佢着得咁短，佢都係還原個角色啫。咁佢着得短，亦都唔代表啲人係可以由呢個角度去影佢嘅裙底啦。又或者再加埋咧，就係因為始終都係日本，會唔會日本嘅文化咧就係嗰啲人問佢可唔可以由呢個角度咁樣影你，佢唔好意思拒絕。係咯，即係佢做嗰個角色，可能佢自己都掙扎，可能佢自己都打交，個心裏邊。係咯，即係有機會，其實佢都唔想。可能佢一方面覺得我係專業嘅 coser，我唔應該有唔開心嘅表情嘅。另一方面，我又真係有啲唔舒服喎。係咯。咁樣，因為個演員始終佢用個身體做個表達，咁然後啲人又即係進入埋個演員嘅身體咁樣。咁呢個位就模糊啦條界線。咁究竟呢一刻我係我阿爸阿媽生嗰個女啊，定係我係呢個角色咧？咁呢個位可能都諗緊。咁係即係有機會佢最後唔識得點樣拒絕，然之後啲人就開始影，而佢亦都有種咁都騎虎難下啦。咁佢一個影，然之後其他人又開始影咁。咁其實呢一啲都唔算真係同意咯，我意思指係可能係有好多群眾嘅壓力啊，已經開始有人影啦，有好多人圍住啦，有啲商業嘅壓力啊，可能啲上司又望住佢啊，咁樣都冇人出嚟講過呢一樣嘢唔得咁。即係呢啲叫做圍拍啦，好似叫做啊，即係一種大家好興奮、好狂熱咁樣。咁啊，如果人頭先阿 Kevin 都講人數好多嘅時候咧，即係喺社會心理學上面都叫做去個人化，即係佢唔再覺得自己係一個個人啦，已經啊。咁啊 de-individuation 咁啊，咁啊，如果佢有一啲係一個人唔敢做嘅事咧，譬如將個鏡頭塞入佢個裙底咁啦，但係一班人都咁咧，咁啊，即係佢就會有種匿名大膽啲，係啦，好似係啦，即係如果你要話嘅話，咪話晒全部人咯，即係咁啊，唔係淨係話我一個啦，即係有啲似以前讀書嘅時候，老師如果一班人犯錯咧係開心啲嘅，一個人犯錯係緊張啲咁樣，即係班人咁都即係鬧唔到我啦，個責任分散咗咁啦。或者有啲人以前咧嗰套同黨啊3、5成群嗰啲係咪？即係你一個人欺凌極。我哋睇啲咁你冇睇過咩？啲恐怖係嗰啲，即係欺凌極佢都唔會將嗰個欺凌嘅行為升級，但係一班人咧就會唔知點解無啦啦就會升級到一個不可收拾嘅地步。冇錯，即係嗰個道德約束會崩潰咯。如果一班人嘅話，其實我唔知香港嗰個動漫節咧有冇呢啲官方規定啦。但其實咧 suppose 我估啊，我覺得應該係要有啲例如官方派一啲拍攝證或者類似好似記者證咁樣，你有呢一個證明咧，你先至可以去拍攝嘅。又或者會唔會有啲官方嘅規定係其實佢見到你而家呢一個情況都唔道德啦，咁佢係咪有一啲責任應該要去阻止呢個情況嘅咧？係咯，我都覺得係，即係佢都要負責嘅。我覺得即係佢 hold 噶嘛個場，即係我自己直覺上就覺得要負責咁樣咯。即係起碼佢有啲 secure 啊，有啲人我睇有啲相咧係有啲 secure 喺隔離嘅，其實有部分其他嗰啲 cosplay。我覺得咧，如果一個正統嘅一個cosplay，即係叫做你當係我哋今日嘅動漫展先啦。佢哋通常都唔會俾你咁樣做嘅。係咯，即係佢哋之間都唔會有嗰個文化，就係會俾你影裙底啊，影乜嘢嘅。係咯，係啦，即係個文化，佢哋預咗就唔會有啲咁嘅嘢出現啦。咁如果當嗰個氛圍有啲人咁樣做，而大家又咁樣做嘅話咧，咁我覺得會唔會其實喺嗰個活動入邊，其實係默許咗呢件事出現嘅咧？我覺得係有咁樣嘅可能性嘅，因為咧有啲人會話呢啲叫做共生關係啦，就係話拍攝者咧就即係可以獲得呢啲性暗示嘅照片啦，而 cosplay 嗰個 coser 啦就可以獲得咧，即係叫做佢哋會用呢啲行為叫做發福利，係即係俾福利你，我咪俾你影咯，裙底 OK 啦，係咪當派福利俾啲龍友咯，從而自己又可以得到一啲嘅曝光率咁樣樣。其實我初初以為咧 cosplay 嘅人咧會好似有啲地下歌手咁樣，即係日本都好興好多女團嘅地下歌手啦。咁咧
佢哋派福利咧，通常係啲 checky 啦，即係佢哋就係可以同啲 fans 喺後台嗰度影啲即影即有，跟住之後嗰個地下歌手、地下偶像咧就再寫啲字喺嗰張相上面。即係我以為喺動漫節，其實呢一啲都係福利咯，即係原來而家個福利嘅標準已經去到呢個地步啊！因為佢哋我唔太清楚啦，但係因為依家有種文化就叫做私影啊嘛，都有一班人好中意玩呢啲私影嘅，就係都係其實就係影你或者裸露少少嘅一啲嘅叫做寫真，可以派出嚟。咁所以其實會唔會有班人就係嗰個對於 cosplay 嗰個諗法就係其實即係我性感啲咪俾你影咯，我就係要性感啊嘛。冇喎，即係純粹我覺得。即係有一個，如果你係官方場合搞嘅活動，又唔係一啲細嘅，唔係一啲好 indie 嘅嘢，有種你一年搞一次都係大嘢嚟㗎嘛，又官方咁，我覺得應該要有一啲社會道德責任咯。即係佢偷拍咁就冇得好講啦，你唔可以個個咁樣捉。但係如果有啲 secure 經過見到，哇佢偷拍喎，咁我哋正常人就算喺翻工嘅時候見到有人俾人偷拍，我哋都會出聲啦。咁我覺得個人都會出聲，都更何況而家係咁大型、咁公開咁樣去影佢裙底，呢個就係好唔道德嘅一件事咯。咁所以都我諗澄清翻就係 cosplay 嘅文化個主流就唔係咁嘅，係啦，主流就應該就唔係咁嘅，即係大家其實個初衷都係為咗演好個角色，即係代入下個角色，而唔係咧即係將佢變成一種叫做軟色情嘅一樣嘢咯，同埋我覺得會，如果呢啲事情越嚟越默許咁樣做嘅話咧，好似將 cosplay 呢一個文化就會同咗一啲唔尊重女性啊，或者唔尊重身體呢一啲標籤都畫上咗一個等號或者掛鈎咁樣，咁啊會更加多人唔理解咯。本身我覺得 cosplay 都已經算係有少少次文化，即係都唔係。好多人真係咁做，只係越嚟越多啫，但係唔算好普及咯。即係佢本身都有啲邊緣㗎啦，你加埋呢啲係更邊緣變咗。係啊，會同埋都會令人誤會咯。係咯，有啲害群之馬，真係要整肅一下，真係。同埋我覺得啲觀眾咧，其實都即係嗰啲睇 cosplay 嗰啲咧，其實都有一定嘅責任嘅，因為始終每個人都持住唔同嘅目的去睇 cosplay 嘅。即係有啲就真係睇下個象真度係點啊，有啲就真係睇喂 cosplay 嗰啲人就好肯露噶咯，咁就可以去同佢哋影相喎。咁啊，即係平時唔會露嘅時候，佢扮嗰個角色就會露噶啦，咁就可以順便連帶住一啲即係叫咩性嘅目的去做呢件事。好，咁我哋今集就講到呢度啦，關於 cosplay 嘅最近發生嘅性文化事件啦，咁大家有啲咩睇法觀察咧，都可以話俾我哋聽。我哋 IG @saysbytrue 咁可以 DM 我哋啦，咁樣。咁我哋今集時間就去到呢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